Hello， 歡迎參加 Jacky 哥嘅裝修第一線現場。嗱，今日非常之咁高興嘅，咁因為咧呢度搞咗3個幾月，終於收貨啦。嗱，我哋啲姐姐抹得非常之咁乾淨，我哋啲客人咧只需要拎包入住就搞掂噶啦。呢度咧就係青衣嘅翠怡花園嚟嘅，佢係2房1廁1廚嘅。咁成間屋嘅設計嘅話咧就係原木式，比較現代簡約風嘅感覺。客廳部分咧亦都係我哋最標誌性嘅地方嚟嘅。嗱，呢度有一組 L 型嘅儲物櫃，咁咧左邊咧係我哋一個圓角形嘅 C 字鞋櫃，右邊咧就係我哋嘅多功能嘅儲物櫃嚟嘅。嗱，呢組櫃咧個容量咧其實非常之咁大嘅。嗱，一家3口所有物件甚至3個人匿埋入去、塞埋入去都 OK 㗎。咁呢組櫃有咩特色咧？嗱，我哋其實咧個櫃體咧就用咗呢啲北歐嘅橡木去做嘅。咁再配合啲色嘅磨砂門板嘅，咁因為咧佢個客廳咧空間唔係十分太大嘅，咁啊成組櫃咧就比較自然感覺啲，睇落去冇咁壓抑嘅。成個客飯廳最有視覺效果嘅地方咧就係呢3個大圓角啦。咁佢呢啲咁嘅形象得嚟嘅話咧，再配合呢啲凹凸嘅位置嘅話咧，咁咧成個感覺咧就非常之咁立體嘅。咁佢上邊多咗個台面嘅，咁佢日後咧就會擺放一個蒸焗爐嘅。開窗之後話咧，我係擔心佢咧，佢擺咗啲嘢喺蒸焗爐上邊，咁所以咧我驚佢會跌出邊天井位嘅，所以呢度做咗塊擋板俾佢嘅，係啦，咁就可以開窗嘅，又可以，唔好俾佢啲嘢咧跌咗出去嘅。其實屋主咧都有佢可愛之處嘅。嗱，見到呢啲大圓角咧，其實就係佢設計嘅。嗱，如果佢4邊咧都係咧方方正正嘅話咧，就覺得好無聊啦。咁如果佢兩邊都係圓角嘅話咧，就好似一個拱門咁樣咯。咁如果唯獨佢係單圓角嘅話咧，先至覺得佢係有特別可愛之處嘅。佢睇落去咧就比較簡潔時尚嘅，同埋咧顯得更加溫馨嘅。嗱，廚房咧我哋做咗一個咧 PT 門嘅，個紋理咧同埋兩者之間咧都係好呼應嘅。我哋首先做咗一個平口嘅門框啦，咁跟住咧再笠多一個 PT 門落去嘅。咁咧做咗啲水紋式嘅玻璃嘅，比較特別啲嘅。我哋入嚟參觀啦。成個廚房咧同個客廳咧都好搭配得到嘅。嗱，我哋上邊個吊櫃咧就做咗一啲暖白色嘅，咁就下邊個地櫃咧就做咗暖灰色嘅喎。咁個台面咧就係做咗一啲咧都係暖白色嘅石英石嘅，佢配合一啲碎花嘅點點嘅。嗱，呢個 corner 位嘅話咧，第日會擠雪櫃嘅。上邊都係可以擺放到嘅物件嘅吊櫃，咁呢邊亦都係啦，係有多層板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想流通翻個窗口位俾佢採光嘅，咁所以個櫃咧我哋就冇追通佢嘅，咁同埋咧留翻個位俾佢裝抽氣扇嘅。嗱，呢個櫃咧其實咧我哋係咁樣打開嘅，咁呢度咧有個175度嘅門鉸嚟嘅，咁呢個門打唔開嘅，打唔開嘅原因就話咧驚佢硬住呢度，咁所以咧冇俾佢打開嘅。佢呢個門反開咗之後話咧，就開得比較大啲，就唔會影響嗰個擺放物件嘅。咁呢度都有個玄關位嘅喎，有個玄關嘅嚇。你見到呢度咧有個即係多功能嘅層架嘅。咁拉咗落嚟嘅話咧，切餸嗰陣時話咧擺多啲餸啊，擺多啲碟咁樣嘅，係啦，可以隨時收翻上去嘅。個台面嘅話咧，就擺咗電飯煲啦、切餸位啦嚇。其實個星盤咧就唔係好容納得到佢嘅。咁所以咧個星盤咧就同屋主一齊設計嘅，咁就擺咗喺呢個咧斜角位呢度嘅。個龍頭嘅咧喜歡咧就比較咧咁樣可以洗嘢嘅，係啦，可以拉出嚟嘅，有條鏈嘅。咁呢度即係有兩個功能啦，係啦。咁地櫃咧佢個轉角位嘅話咧，經常咧我就覺得儲物好難使用嘅，咁啊所以咧同咗一個咧連通嘅櫃體嘅，個空間好大嘅，咁就其實咧就好儲物㗎啦。咁就因為佢係嗰個電磁爐嘅，所以咧我哋呢度通常係留翻一個咧散氣位俾佢嘅呢個位置。咁下邊咧就有3個櫃筒喺呢度，係啦。咁啊最右邊呢邊咧就係一個煤氣錶嘅。咁個煤氣錶嘅話咧就重新同佢裝個位嘅，係啦。咁就收納喺呢
角位呢度，咁唔會影響我哋咧其他位置咧去儲物嘅。呢度係我哋嘅廚房門頭上邊嘅儲物空間嚟嘅。下個廁所啊！廁所其實咧嗰個擺位改動得非常之咁大嘅。咁佢之前咧就呢邊係成個咧係一個浴室櫃嚟嘅。佢嗰個馬桶咧就擺咗喺正中個門口位呢度嘅。咁啊呢邊係個浴缸嚟嘅。其實咧成個空間咧就好難去使用嘅。嗱，依家咧同佢一個大翻新嘅，縮細咗嗰個洗手櫃嘅，咁啊做咗個大圓角俾佢，咁啊成個洗手櫃咧其實都非常之咁夠用噶啦。咁咧就佢亦都可以擺放一啲洗滌嘅用品嘅。咁啊上邊咧亦都係有兩個鏡門嘅，咁啊左右咧就有兩個鏡門啦。咁裏邊咧可以擠啲廁紙球啊，或者有啲護膚品啊咁樣嘅。咁啊呢邊有啲可以放架擺啲牙杯咁樣啦。咁啊其實幾特別係個左右鏡門設計。咁跟住咧，佢呢度咧就將個馬桶咧將改咗嚟呢度嘅。嗱，你見到佢原本嗰個屎喉咧喺呢個位置嘅。咁依家我哋係沿住喺度去轉咗過嚟呢邊嘅。咁啊，成個馬桶咧就依家好好用噶啦，呢個空間位嚇，咁亦都係非常之咁闊落嘅。咁佢企缸嘅話咧，就裏邊咧嗰個位置咧沖涼咧亦都係好闊落嘅。咁因為咧佢哋唔係好中意咧咁逼夾嘅，咁所以咧就冇做到浴屏嘅。佢日後咧會裝翻一塊浴簾上去嘅。咁咧就個龍頭呢度咧，同我買咗個特別嘅龍頭嚟嘅，咁可以縮入去嘅，即係慳翻個位置沖涼冇咁頂位嘅。嗱，個龍頭咧係我哋公司出品嚟嘅，咁我哋咧你買得絕對有信心嘅，因為我哋有10年嘅保養嘅。再講翻個浴缸，其實我哋利用咗一部分咧做沖涼嘅企缸嘅啫。咁啊，再偷咗一個位置嘅話咧，做一個鳩身嘅儲物櫃嘅。咁佢呢個儲物櫃咧都幾有特別性嘅喎。嗱，上邊咧就係佢好深嘅，可以擠得好多儲物嘅空間嘅。咁下邊咧，佢亦都係有一個咧烏衣籃嘅喎，係啦。咁呢個係屋主佢嘅要求嘅，咁我幫佢實現出嚟嘅。嗱，你見到呢個開放嘅窿嘅話咧，佢沖涼咧啲衫咧可以收納落去。咁當佢想要攞出去清洗嘅話咧，就可以成個拉出嚟嘅。咁下邊咧亦都可以咧，佢有個桶仔嘅，可以收納入去嘅。其實咧個功能都幾多㗎。嗱，呢間係第一間嘅細房嚟嘅，同佢做一個趟門嘅。個趟門咧，我哋擺咗喺走廊位嘅。呢間房雖然細大咧，同佢做一個超強嘅儲物空間嘅。咁我哋逐一介紹啦。第一個部級咧，就同佢做咗一個係啦上揭式嘅儲物嘅，都可以擺到啲嘢㗎。咁屋主嘅話咧，佢就唔中意啲方頭方角嘅，即係驚硬腳上落嗰陣時，咁就所以做咗啲圓角位嘅，好圓潤，摸落去好滑嘅。咁啊，上邊呢個都係啦。嗱，我哋再上嚟睇嘅話咧，就佢呢度做咗3個櫃桶嘅，係啦，可以製一啲護膚品、化妝品咁樣嘅。每日翻工放工，我哋都會着到啲衫啊、啲外套啊咁樣嘅。咁我哋唔使啲污糟衫同埋啲乾淨衫啊咧，擺喺衣櫃裏邊嘅。我哋有一個開放嘅掛衣位俾佢掛嘅。咁下邊呢個台面咧就可以俾佢擺到啲手袋啊咁樣嘅。嗱，我再望落嚟嘅話咧，其實呢個係假門嚟嘅。咁因為佢出邊咧做咗一個櫃桶嘅。呢度咧係一個大型嘅儲物地台嚟嘅。呢一格咧就係打開咗之後嘅話咧，其實咧佢係內通裏邊嘅，係啦，因為佢裏邊咧就係都可以儲到物嘅。佢過嚟呢邊就係呢兩格咧就係互通嘅。屋主佢係喜歡雙門嘅，個門細少少，咁就但係裏面係通嘅，咁可以擺到好長嘅物件都擺到落去㗎啦。呢邊咧就係打開咗之後話咧，裏邊都可以掛衫嘅。嗱，譬如啲大型嘅褸啊、褲啊咁樣都可以掛落去嘅，因為佢下邊呢度咧係連通咗落下邊個地台，沉咗落去嗰度嘅。咁啊，上邊衣櫃嘅，係啦。嗱，呢度有個大型嘅掛衫嘅，係啦，都係掛到大型嘅褸啊咁樣嘅啦。嗱，你見到佢呢度有好特別嘅地方啊喎。嗱，呢個都係屋主自己想要嘅一個特別功能嘅。嗱，呢個拉出嚟嘅，咁就。其實咧，佢每一日翻工嘅話咧，都會企喺呢度，咁啊做一個化妝用途嘅。咁呢個咧擺啲化妝品嘅。咁呢有個鏡，呢個鏡咧就可以俾佢照到，即係可以化妝嗰陣時嘅。咁我縮埋落去嘅話就可以關門㗎啦。咁啊跟住咧就同佢做咗一個櫃桶嘅，佢可能有啲金銀珠寶啊需要收納嘅，咁啊裝咗把鎖仔俾佢嘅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成個床褥擺上去嘅。咁咧就佢係一個床兜嚟嘅，咁啊四邊圍住張床褥嘅。咁我哋向上揭嘅。咁下邊咧就係分咗2倉嘅，
容納好大型嘅行李篋啊，或者啲棉被啊之類嗰啲咧，可以擺到噶啦已經。佢其實個力都唔需要太大，輕輕咁樣一翻嚟咧壓落去咧就可以閂埋咗噶啦，有啲緩衝效果嘅。咁因為地台咧要瞓覺嘅，咁我哋咧就呢啲咧做咗啲圍板俾佢嘅。咁佢瞓覺張床咧喺呢度嘅，咁唔會話咧下下咧揩到啲油漆面啦，會刮花或者整污糟佢啦。呢度亦都係同佢做咗一個咧一個造型嘅窗台框架嘅，咁啊都係做咗啲厚料嘅，咁睇落去咧就係比較實淨啲嘅。咁就成個空間咧都係一個原木式嘅感覺，咁啊都好清新同埋自然嘅。嗱，呢間係我哋嘅第二間房，係我哋嘅主房，亦都係最大個間房嚟嘅。嗱，閂埋門之後嘅話咧，你見到上邊咧有個門仔嘅，咁其實咧上邊係一個石屎嘅門頭嚟嘅，我哋將佢打拆咗之後話咧就做咗呢個門仔。咁佢上邊咧就係一個儲物空間嚟嘅，咁係我哋嘅走廊天花頂嗰度啊，利用咗咧做一個走廊式嘅儲物天花嚟嘅。咁啊過嚟呢邊咧就係一組多功能嘅儲物衣櫃嚟嘅，嵌咗入去個牆身裏邊嘅。咁咧佢上邊咧就會有一個層板式嘅儲物空間啦。咁咧就佢呢個咧就係都係個開放格嚟嘅。咁嗱，我哋咧就將佢咧咁樣縮咗落去嘅話咧，係啦，個門可以向側面縮入去嘅。咁我哋平時咧收工放工，即係嗰啲着嗰啲褸嘅話咧，都可以做一個臨時可以掛喺度嘅。咁下邊咧就都可以擺下手袋啦。咁同埋咧呢度有個窿嘅喎，呢個窿咧其實咧就俾我哋咧有啲電器嘅叉電嘅喺呢度。咁咧就呢度有個櫃桶嘅，個櫃桶咧就拉開咗之後話咧，佢其實係一個台面嚟嘅。咁呢個台面嘅話咧，我哋向上揭嘅話咧，即係擺一啲文具啊，或者一啲其他嗰啲小物件嘅。咁其實呢張凳拉出嚟嘅話咧，嗱我哋再拉呢張台出嚟，咁就可以喺度寫作啦，喺度辦公啊，係啦咁樣嘅。咁咧嗱呢邊下邊咧就有3個小櫃桶嘅，可以擺啲內衣褲啊，一啲小物件嘅。咁咧就嗱佢上邊呢度咧都係一個好大型嘅儲物空間嚟嘅。呢組咧就係一組衣櫃嚟嘅。咁我哋咧將佢打好咗之後話咧，都可以掛啲衫嘅，好大型嘅衫掛落去嘅。咁就佢好多手袋嘅，下邊咧一個少少空間擺喺手袋嘅。咁咧就呢度有啲層板可以換嘅。咁呢度有個櫃桶嘅，有時有啲證件啊，有啲私人嘅物品啊咁樣啦，可以咧收納喺裏邊嘅，可以鎖得到嘅。佢呢個房間都係個女仔嚟嘅，咁就佢咧就平時咧都要梳下妝啊，或者係換下衫咁樣嘅。咁呢度咧有個高身嘅清鏡嘅，咁就一塊全身鏡嚟嘅，咁就可以喺度照得到啦。嗱，我哋張凳咧都可以揭起嚟，可以儲物嘅。下邊有碌仔嚟嘅，隨時隨地啦嘛咧將佢咧收埋入去嘅。咁啊同個成個櫃身咧連埋一個整體效果嘅。呢度係我哋嘅廚房門頭上邊嘅儲物空間嚟嘅。咁我哋將佢關埋門啦，有個撳彈掣嘅。點啊？我哋呢度介紹完之後話咧，感覺如何啊？咁你哋大家估下呢度使咗幾錢？其實咧呢度咧又拆嘢啦，更換全一個鋁窗啦，水啊、電啊，同埋泥水鋪瓷磚啊、油漆啊。同埋全一個家私，咁仲有咧包埋我哋個建材啦。嗱，譬如咧瓷磚啊、龍頭啊、花灑啊、門啊咁樣啦。咁其實咧呢度咧都係使咗40零萬嘅啫喎，已經一應俱全嘅咯喎，全部已經提供晒㗎啦已經啊。咁喺設計上邊嘅話咧，我哋冇收到一個設計費用嘅。嗱，我哋咧工程嘅報價單上邊嘅話咧，每一個項目咧，每一個銀碼係獨立嘅。咁我哋會報咗俾我哋嘅客人嘅，咁等佢哋自己去取捨嘅，係邊個項目做同埋邊個項目唔使做咁樣嘅，等佢哋自己有一個自我選擇嘅。嗱，順便宣傳埋啦，我哋喺旺角咧就嚟開一間2000尺嘅建材中心嚟嘅，咁咧就裏邊嘅建材咧就係一應俱全嘅，一站式，乜都有得買。嗱，譬如我哋咧就買建材送全屋龍頭嘅，或者你裝修咧我就送全屋建材嘅，咁有時間就過嚟睇睇啦。嗱，喺旺角嘅上海街682號潤基商業大廈3樓嘅，我係 Jackie， 記住想要裝修冇煩惱，記住留意我 channel。